人問呢個後果。係5點左右就開始煮我哋嘅晚餐，可能有啲人係煮火鍋啊，有啲人可能係煎嘢啊都有咯。但係有好多衫啦，因為我驚好污濁啦，跟住咧有好多嘢食啦，驚肚餓啦。然後之後咧就會係一啲嘅爐頭啦，同埋就一啲嘅曲石嘅。咁咧就我都坐啦，企喺度睇咋。喂，呢個唔講，我點入去啊？你講我，再講我。大家好，歡迎我哋嚟到呢個。第一次嚟係嘛？呢度邊有衫啊？我想夾下個劉海先。我真係看了大概2個多小時，我看了兩個多小時就會看那個星星，但真的很好看了，就其實算是一種變相的對自我的追求吧，我覺得。它每一個恆星呢，它每一個行星呢，它都是由宇宙的最基礎的單元來組成的嘛。往外走去探尋其他生命的時候，也是在探尋我們自己的來源了。所以我覺得這一個特別好的起點就是，當我在觀察宇宙的時候，其實我也是在觀察我自己了。我哋而家 day 2啦，個嘅玩呢個木筏嘅比賽之後咧，我哋要準備落船，之後就落嗰個海咁樣樣。自己會唔會贏啊？而家咧叫領先，梗係呢一個 S 班先。呢幾日咁多活動裏面，我最深刻嘅應該係撐木筏啦，因為都好少話要自己去揸一隻木筏，同埋大家係一齊去咁努力，一齊去爬嘅，學識咗點樣去照顧人啦，同埋去自己照顧自己嘅。最深刻嘅畫面咧，其實你咪真係觸發，所有活動裏面係真係叫做好認真咁爬，尤其是有幾個女仔，哇！嗰啲雞仔手係咪黏住咁爬？坦白咁講句，你爬完係冇用嘅。但係你唔好理，我見到你係死爬爛爬，你做嘅方法未必啱。即係如果以爬龍舟、爬竹筏，可能你哋未必係叻。咁但係我欣賞個態度就係你肯去做，唔係你專長唔緊要，你只要 keep 住做，keep 住做，總有一日你做到嘅。好啦，而家嚟到10點半，咁我哋咧就坐咗2個半鐘車就嚟到我哋嘅蘇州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停車場嗰度啦，就準備去嗰個寒山寺同埋嗰個楓葉景區啦。咁我哋之後去到楓葉景區再俾相大家睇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嘅鐵靈關啦。咁鐵靈關其實係一個古代嘅玄關，咁佢上面咧就會放一啲狼煙，咁狼煙咧就係狼糞同埋馬糞一齊混合出嚟之後，跟住再點火出嚟嘅一個合成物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前面就係楓葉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嘅拙政園啦。咁呢個拙政園咧係中國入邊4大嗰個園之一啦。咁佢係明朝已經建成咗啦。咁都有俾人評定為呢個 AAAAA 國家級旅遊景區啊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。